古人讲究入土为安，特别是古代的帝王将相们，自然不希望死后受人打扰，于是，在墓穴中设置了各种机关，用来防止盗墓贼光顾。比较有名的，像是秦始皇的陵墓，这些机关多是设置巧妙，而且隐蔽性极强，所以一般盗墓的都很难全身而退。見到我哋冇得地啦，啊冇得地，冇得地，啊，好靚喎，棵桃花。係啊，有豪花運行啊！係啊。好嚟合照。喺度啊！拍照啦！一條路啦！拍照啊！又影。喺呢度，左青龍，右白虎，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環境優美，都差唔多啊！應該係呢個位啊！好，就呢度啦。試一試，你睇到啦，好好欣賞啊！我呢度揀呢個位好靚噶啦，無敵大海景啊！拜拜啦！10年樹木，8年豎起啊！各位觀眾到啦，到啦，呢度到啦！救命啊！咗喎！鋪嗰頭啊！乜嘢卡住咗啊？腰圍啊！腰圍？唔俾太粗啊，斷咗。哦，呼氣啊，呼氣，呼氣，推佢出嚟，深呼吸，推佢出嚟，慢慢。唉，揸實拳頭，放鬆，呼氣，吸氣。嗱，推佢出嚟，揸實拳頭，放鬆。唉，今日出個世啦！恭喜老豆，老豆出個世啦！出個世啦！啊！喺個山度出個世啦！梗唔係啦。咦？個老豆去邊啊？老豆咪屋企啊！啊，老豆喺屋企睇電視啊？係。哇，咁都有咩？嚟啊！嚟啦！嚟啦！要用劫神彈自己上去啦！劫神！喂，打上嚟！啊！唉，好在大劫神啫。Jenny Gibson。
好出名一條啦，好多人慕名而嚟嘅。就好似我啲文章咁，同埋佢簽名，我嘅歌聲。湖嘴喎，真係名不虛傳。哎呀！哇，16度吹埋嚟，都咁涼水。如果6度，係咩感覺咧？嗰日市區6度啫喎，上到山冇6度啊！肺含量高嗰啲上嚟先啊！我就肺含量高又嚟啦！睇住你芒姐，咪第日芒姐唔同你去中環踩單車啊！仲可以去過唔去㗎嘛？你係嘛？摩姐坐單車尾啊！單車尾俾佢坐，一腳伸就落啦。我單車尾。成扎石頭又一個景點啦。喂，個窿得閒啦喂，攝個摩落去啦喂，啊，攝個摩度落去個窿得閒啦。嚟叔叔跑啦，叔叔跑，我要叔叔跑，我要叔叔跑，叔叔我要跑，我要跑，啊！係叔叔上嚟啦！快快嚟，叔叔上嚟，叔叔上嚟，幫你啊！啊！呢度都要跑喺度，我有冇走晒？俾個頭嚟踩啊喂！個腿唔夠長啊！天窗石河。嚟碟乾炒牛河，我想嚟呢個天窗石河以身作則咧。嗱，我58公斤，58公斤唔夠，啊！坐上去嚿石都噏㗎，喐下㗎，好可能骨牌效應啊！啊，好危險啊！喂，唔好嚟啊！
你有冇抹5斤啊？我腳冇留低10斤啦，你真係啊！唔係咯，你腳冇冧晒啲石頭落嚟啊！喂，唔好嚼啊，唔好嚼啊，骨牌效應啊！咁啊咋呢度原來，咁啊叻哥喎，叻哥啱喎。唉，深水埗大把叻哥啊！有似叻哥，有真叻哥，有似到好真，以為係真叻哥。不如講呢度係深水埗啦。Yes。阿子啊，阿子，用坐啊，用坐。冇路啦，係嘛？係咯，你路㗎，邊係咧？你摸下啲仔，摸下兩邊啲仔。你諗住唔夠高啊？唔夠高啊！你撳啊！係啊，個掣唔夠高撳啊！啊？唔係啊，佢應該夠啊，佢夠機場，高啲。光啊！第個啊，第個。邊個要影？第個，摸下啲仔。有冇人影？唔生，嗰個人就影睇唔到。你話影啊？摸下啲仔啊！係啊，摸下啲仔。係啊，可能暗號啊嘛。係喎，夠光啊！係啊，摸下啲仔。長低冇暗格。入啲啊，入啲啊！我陪你啊，摸下啲仔。入啲，入啲。我陪你摸下啲仔。快啲好啦！我幫你哋影。係咯。有冇掣啊？有冇掣啊？冇仔啊！有啊！摸下啲仔。哇，好犀利喎！我哋10幾個入嚟都冇問題啊！啊？誒，嗰個咪仔。都光啊，夠光。巨大岩石突然开始崩塌，跌落到焦特布尔和马纳利之间的道路，随后落入比亚斯河的瞬间。而突如其来的大自然灾害使得道路被遮断了整整150米。之后为了清除大量的岩石碎片，需要大量的人力，除了政府单位，还需要来自各地的慈善机构志愿工们的幫忙。啊，個個入去摸個掣啊！揾燈掣啊！有啊！小心啊！摸住個掣，全力唔好拍啊！嗰啲石屎啊，小心啊！入去摸掣啊！入去摸掣，我摸咗翻出嚟啦！哇！執唔到唔好要啦。普邊州啊！真一個普邊州喺邊啊？咁熟口面嘅？西貢啊嘛，普邊州到西貢嗰個東壩。東壩嗰度咯。哦。呢個就唔係東壩破邊州，呢個叫粗口破邊州。一嚟到，我呢個就係破邊州啊！你個 Hello Kitty，Hello Kitty，嚇 Hello 咪啊！呢個叫做粗口破邊州啊！好多人啊！仲有幾10個喺後邊嚟打㗎，我哋都唔想。哇！哇！我有冇試過行下夾到埋嚟啊？因為大風咧，冷縮而上咧，啊！就等你漲啦。等我漲啊！係啊。等我。住喎。啊！過唔到喎地。哎呀！咁啊，跟住倒啲冰落去，佢又縮翻㗎啦。係啊。啲物理現象嚟啊！多謝你哋過去。多人打招呼。好多啊！啊，粗口破邊州，上邊啊卡通米奇老鼠啊，咁啊又要加粗口2個字啦。
企喺路面，企 Hello Kitty 啊！你呢隻就叫卡通米奇老鼠啊？啊，咁啊得啊！小老鼠啊真係。我都收口㗎啦，冇廿幾個字。節目好快到尾聲啊！上邊啊，小鳥回頭，咁行埋落去就係東涌㗎啦。企嗰度企喺度做咩啊？喎，唔即係影相嘛。係啊，你哋想影就可以企去嗰度㗎啦。要企嗰度影啊？個刀片咯，企喺度唔好喐。哦，咁啊幾好睇嘅。唉，個石頭好唔得閒啊！唔係，係嚿石頭令到啲人好唔得閒。哦，翻来哦，3點鐘啊，水，有啲大紙嚟喎。使唔使嗌回水啊？回水，我有好多都好啊。使嗌回水啊？要啊，回水啊。啊？咁大隻貓，回咗水俾你啦，冇投訴啦咁樣啊？啊，回張大紙俾你哋啦。回水，回水，回水啊！回水，回水啊！